琳琳要食飯嘅時候啦，佢而家喺度食爸爸嗰啲飯啊，爸爸俾啖水水佢飲啊！咦，今次咁乖嘅，你陣間睇下，都係唔好俾飯佢食住，都係俾水佢飲，睇下佢點。呢個餵食貓嚟㗎，9個月大呢就要食飯。人哋食人哋食乜佢又要跟住食，唔好俾佢住，睇佢望住你。哎呀，哇，好味啊！佢都冇咬嘅。係啊，就咁吞啊，餵食貓啊！佢而家掛住八卦啦佢。係啦，俾佢啊！哎呀，發脾氣，可能得，唔要。要啦。佢唔得閒睬你啊！而家喺度掛住八卦佢。哎呀，有嘢食。臭脾氣，哎呀！哎呀哎呀，好曳啊！哎呦，佢自己踢開㗎？唔係啊！我嚇親。哎呀！做咩啊？冇嘢。咁踢隻腳咯。哎呀！係啦，食完啦。有嘢食就乜都得㗎啦，呢個 BB。哇，心情又好返好多啦。好啦，唔阻你食飯啦。